點解咁話咧？澤連斯基宣布烏克蘭嘅無人機第一次用遠程無人機攻擊咗喺裏海嘅伊朗貨輪。呢艘唔係普通貨輪，上邊運載咗俄羅斯運俾伊朗嘅物資。估計上邊應該有唔少嘅武器嘅貨物。咁澤連斯基都講得清楚，除咗打低咗呢一艘貨輪，佢準備駛去伊朗嘅，同時亦都打低咗一艘俄羅斯嘅導彈快艇。呢個咁樣嘅做法咧，就係切斷咗俄羅斯同埋伊朗之間嘅裏海嗰條海上軍事補給線。咁亦都係向特朗普祭出個投名狀。你講咗普京同埋習近平咪應承咗你唔會用武器供應俾伊朗。我而家就活生生俾個例子你睇，有圖有真相，有影片有事實。其實就係剝咗普京嘅大牙，即係你講大話。呢個都大家預咗噶啦。不過澤連斯基仲絕核，我直頭炸埋船俾你睇。因為點解咧？呢啲船係伊朗嘅船，係就喺俄羅斯運嘢，就直接翻去伊朗。咁如果現在伊朗自己神棍認為都承認咗嗰艘船係被擊撞，仲有一個伊朗嘅船員死亡。今日大家睇個影片咧，都即係燒火燒得好犀利啊！可能幾乎嗰艘船要沉咁滯啦。呢單嘢咧就好似將俄烏戰爭同美伊戰爭，大家嚟玩 fusion 啦，兩場戰爭變成一場戰爭，即係由歐洲嘅戰爭嘅戰場拉到去西亞嘅戰場。咁即係話美伊、美俄同埋俄烏而家變成咗真係習近平口中嘅戰爭命運共同體啦。咁另外咧就即係講埋爭啲漏咗以色列。以色列總理納坦雅胡咧今日咧就去到美國，就會同特朗普傾離心機。即係暗示請大總統，請你用心啲聽啲離心機嘅嘢，唔好分心啊！即係話係過千台嘅離心機喺伊朗納坦茲附近，大概10公里都唔到嘅地方嘅山底有過千台離心機，即係話佢哋係轉移咗，即係舊年6月炸個3個核設施咧，炸完之後咧，佢哋已經順利轉移咗好多可以做核武嘅機器。係咪指咁少情報咧？特登嚟同特朗普傾，係咪有美國同埋以色列之間關於點樣埋單伊朗大決戰有最後嘅信息？同時，伊朗咧就係唔知係咪身痕，嗰班革命衛隊咧就放影片出嚟，當然係好多 AI 合成噶啦。但係亦都有好多事實係講第一夫人梅蘭妮亞嘅行蹤啊。就好似上次咪播咗特朗普影片去海湖莊園嘅飛機，我知道你行邊條路，你過邊條橋我都知啊。將梅蘭妮亞去 shopping 嘅路線冚唪唥整埋出嚟，仲話會隨時呼籲嗰啲自由戰士啊，即係嗰啲恐怖分子伊朗恐怖分子喺海外嗰啲特工喐手啦。除咗第一夫人，仲有個仔阿巴倫話呢樣嘢真係咪身痕咧？呢個特朗普停咗火，你又應承停咗火嗱。伊朗今日好乖你停我停，冇喺度搞嘢。但係佢揾啲代理人喺胡塞武裝咧，就喺沙特阿拉伯係咁炸阿美油田又炸呢個碼頭又搞鹽布嗰啲，即係嗰啲石油輸出設施炸大炸特炸咁就亦都炸埋其他國家。咁佢唔喐手，但揾代理人喐手。仲有啱嘛？第一次伊拉克嘅真主黨而家喐手向嗰啲波斯灣鄰國嗰度射導彈、搞無人機，即係神棍咧，真係好似唔停一日咧，佢哋身痕。你點睇咧？嗱，即係講翻澤連斯基揾佢嘅無人機嗰啲去炸嗰啲俄羅斯嗰啲船啲咁嘅嘢咧。
佢咧實際條氣就好頂住嘅，因為咧白宮裏邊啲人睇佢唔起啊嘛。咁多年啦，又唔俾錢佢喎，又睇佢唔起，話佢輸緊嘅。咁佢最近大家都知道佢幾成功啦，係嘛？一路炸到啊普京啊，真係唔識講啊！咁佢而家再進一步喎，不如我幫下你手咧，同美國講啊，不如我幫下你手喺伊朗嗰度係嘛？我又幫情報又幫下你手，又幫下你炸，咁唔係淨係做俾，又要做俾美國睇喎，因為佢自卑啊嘛，好谷氣啊嗰條谷氣，跟住咧仲要做埋俾嗰啲阿拉伯國家睇嘅，嗰啲係全部嗰啲客仔嚟嘅。喂，佢買嗰啲啲無人機俾佢哋㗎。大量錢啊！嗰啲有錢到離晒譜，俾錢佢啦。即係個無人機咧，佢而家咧伊朗即係唔係對唔住烏克蘭咧，雖然唔係最先進嘅無人機啊，但係佢成套噶嘛，佢成套戰術點樣用啊，點樣成套嘢點樣指揮啊？呢套嘢啊好有價值啊！而家變咗無辜辜變咗全世界最先進嘅。必用咩材料？種類多到不得了。咩情況之下即係基本上搞到俄羅斯冇得招架喎。咁如果你搞得掂俄羅斯啊，咁伊朗嗰啲就唔係問題啦。變咗咧，佢哋而家變咗大英雄。而家喺中東變咗大英雄，同埋佢唔係英雄，淨係名啊，做好多生意嘅，真係嘅。嗰啲中東國家有錢啊嘛，俾幾十億你啊，濕碎啦，係嘛？咁啊，預付又冇問題，你乜嘢都冇問題。咁佢呢邊又收錢，歐洲又收錢，中東又收錢，所以佢呢排咧就係即係氣勢好旺啊！咁啊，實際係好事嚟嘅。就係美國咧，實際咧就係有少少，美國出咗個大問題，就係咧人民咧。美國政府咧，遲遲咧，好嗰個記錄你唔記得嗰陣時啊，Jimmy Carter 落台咧，即係你唔可以示弱嘅。而家個問題咧，嗰啲人民話：嗱，你夠找咗咁多嘢，你證明俾我睇，你毀滅咗佢個核武器，你要證明俾我睇。你哋炸佢啲山冇用嘅，你最後要攞件嘢出嚟，影張相，嗱，我真係攞咗出嚟。咁如果你唔派人落去咧，點攞得出嚟啊？攞唔到噶嘛，即係靠炸壓上去，都冇啲咪去咗底咗山底嗰度咯，淨係揾啲顏色壓住，越壓咧越難攞。所以講到最後咧，佢係一定要想辦法交成績出嚟俾人民睇喎，又冇人俾我睇。如果唔係阿昌停唔到一單嘢就算你好成功啊，就算你控制晒所有佢嘅石油，乜嘢都搞得掂。人民話你俾啲，你話佢有核武器啊嘛，即係嗰陣時等於係細布什打伊拉克咁。如果你話有殺傷性武器呢樣嘢攞出嚟睇，卒之攞唔到，卒之交唔到卷。呢啲嘢咧喺美國好鬼罩忌嘅，即係有歷史有先例嘅。所以阿 Trump 而家咧講到最後，我估佢咧逼住咧係要想辦法去炸佢嘅，即係威脅炸佢，就實際就係入去攞嘢，同以色列夾埋入去攞嘢，同埋咧講到最後咧，你要真係長遠要解決呢個問題，你只有消滅呢個政權，根本冇第二條路。我哋睇嚟睇下佢就即係你講到最後嗰個人客係美國嘅人民啊！你做咁多嘢，你要交成績出嚟咧，嗰個係美國人民嚟嘅。第一你要嗰個核武器。要攞到證明你係真係毀滅咗啦。第二你要保證以後唔會呢個政權唔會再搞呢啲嘢嘅。呢個就係最後要交卷嘅，你冇得避嘅，你都冇得避嘅。所以佢而家咧，即係你就算咩成功，咁阿 Trump 都算講得幾好啦。但係嗱，嗰啲人識諗，個人民識諗噶嘛。最後證明俾我睇啦，show me，show me，都 show 唔到啊嘛而家。所以阿 Trump 就好頭痛嘅，但係我估咧，卒之都係要落地去入去裏邊攞翻出嚟，跟住同個以色列夾埋咧，就全部斬首，嗰班友全部斬首。如果唔係，真係交唔到卷啊！你咁而家話嘥咗好多落地，錢喎。好似以色列估計咧就唔係就係美國同以色列之間嘅事啦。全部一齊去阿拉伯啦。聯軍咧，而家據說已經有譜啦，開始組成咗聯軍。咁就到時咧就梗係呢啲加秘密方案，因為點解咧？特朗普先2日好似琴日啊。
突然間喺佢 Truth Social 嗰度咧，就 show 咗一張 AI 合成嘅哈格島嗰啲嗯照片，咁即係奪島，我可能會聲東擊西㗎嚇，話呢頭話奪島，嗰頭可能係奪有濃縮鈾。嗱，呢啲美國軍事嘅嘢，我同阿歐馬識條鐵咩？佢梗係有好多東西，即係有表面虛有上就話實，奪島。有虛有實。係啦，有虛有實，同埋咧，嗯納坦雅胡親自同特朗普要當面傾咧，就當然要避免俾伊朗佢哋截聽到啲情報啦，梗係嗯呢啲軍機啊，最高軍機嚟噶嘛，而呢樣東西就係會決定生死嘅喎，你未來仲有100天都唔夠咧，就係美國嘅中期選舉，咁就估計今次可能納坦雅胡都會問清楚大老細，喂。屌會唔會我同你一齊喐嗰陣時同喐喐下，你又突然間話中場休息？又話談判啦，談判唔係問題，你唔可以停火噶嘛，你傾咪傾到夠咯，但係停唔可以停火，而家咁樣停火咧就好戇居嘅，你明唔明啊？談冇問題，談照樣打啫嘛，呢邊照打，呢邊照傾啫嘛，而家咁樣又停咗3日，唉，真係失敗。嗱，佢停咗3日咧，特朗普意思即係話，唉，伊朗班友翳我啊，因為佢哋真係頂唔順啦。咁啊，其實有一招咧，好少人講㗎，follow the money。伊朗而家真係唔掂，嗯嗰班神棍點解咁好死？喺呢3日咧，佢自己本身冇喐手，雖然揾代理喐手，就因為佢冇錢啊，佢乾咗哋都冇堂啊，錢啊，乾咗乾堂。塘啊。咁啊，好需要解凍，好需要資金，要維持政權啊，同中共一鬼樣啊！喺呢方面點解咁好心？你停我又停，通常咧就你停嗰時我就發威啦。今嗯次嗯佢嗯哋乖乖啦咁啊呢個都係伊朗某個程度上都係示弱。當然，所謂示弱，佢同時有放片出嚟話要去刺殺，話呢個第一夫人要號召嗰啲自由戰士。其實即係聖戰分子，其實即係恐怖分子。你伊朗呢個政權神棍就係恐怖政權嚟噶嘛？下邊嗰啲點會係有個好人啦？你點睇咧？嗱，威脅又話要刺殺特朗普，又話要刺殺第一夫人，連佢細仔都要做低埋。咁呢班神棍係咪真係即係驚特朗普唔興咧？因為你咁樣擺明係挑釁佢，佢停咗火，你仲要挑釁佢，你點解讀呢啲信息？抑或係得個個客字？問題，佢哋睇穿咗特朗普啊，冇決心消滅佢哋佢覺得咧，要同佢傾控制佢哋。佢諗住特朗普咧就想控制佢哋，利用談判又好，利用渣又好，但係冇諗住消滅佢哋。所以我用個滅字咧，一定要對付呢啲人咧，一定要用消滅。你要有完全能力消滅佢，佢唔係就唔會如果唔係咧，佢唔服嘅呢啲衰人。所以個問題咧，佢而家已經睇到特朗普有得傾嘅，特朗普就開心啊。實際就係一種失誤嚟嘅，呢個係失誤嚟嘅。將來咧，呢個問題咧對中共又係同樣嘅問題。係你變咗咧，你掛住要 make 個 deal 用嗰啲協議嚟解決問題。如果有得解決問題就好啦。呢班友即係一類人嚟嘅，伊朗同中國一類人，冇得解決噶嘛。所以呢個基本錯誤特朗普就係犯完再犯，停火停咗幾多錢嚟計下4、5次，次次最知都係後悔嘅。後悔就係又要開翻火嘅，即係你證明你唔成功啦。如果你停火成功咗，咁你唔需要再開翻火啦嘛。停火呢個係錯誤嚟噶嘛。你傾冇問題，我同你傾冇得停火噶，照樣炸到你窿你乜嘢又炸，早知用炸多炸少都要炸，唔可以停嘅。呢個好大錯誤嚟嘅。會唔會特朗普都係估計，喂炸極，喂要炸地方都炸到899，佢而家就希望即係第一就用錢用錢嚟截斷啦。而家財政部長貝森特已經鏈住晒、凍結晒佢啲錢啊，連神棍個第二個仔穆傑塔巴嗰啲錢都俾佢凍結咗，加密貨幣都凍結埋。係咪佢哋覺得用錢呢個方法就好過用炸彈嘅咁炸咧？
錢又要揸，但係揸又要揸。總之咧，你唔可以放鬆嘅，一停咧就出事噶啦。冇嘅，呢班友同共產黨一樣嘅，佢話人民可以食草啊，佢同共產黨一樣，食一年草都冇事啊。即係佢咁樣嘅心理係一模一樣嘅，唔好千祈對呢班人冇得心軟嘅。特朗普咧成日都有最知咧，諗住哎呀，最好就唔使去到乜嘢嗰個地步。但係你唔去嗰個地步咧，呢件嘢就唔會發生嘅。嗱，你講到即係一而再再而三咁啊，停咗有好多次，大家都有時即係做新聞都覺得，喂，又玩停火，咁啊，即係你究竟係決心去到邊咧？就可能俾伊朗睇係穿咗。喂，但呢個澤連斯基對俄羅斯就冇呢支歌唱，佢炸一個禮拜炸嗰8座呢啲大倉，最出名嗰個就叫 Wildberries 啊，野莓，係即係係俄羅斯嘅 Amazon，Amazon，嗯冇錯。咁啊，搞到啲物流啊、民生物流同埋甚至好多軍工企業嗰啲零件啊、貨物啊，都要靠呢啲倉。一個禮拜炸咗8座呢啲大倉，即係Wildberries 係最出名嗰個啦。係咁啊，即係而家咁樣嘅方法，令到俄羅斯嘅民生啊，一般人係咧都受影響啦。而家傳出嚟消息話，俄羅斯都要限油之外，局部地糧食方可能要限電添啊，歐限盟啲限糧食添啊！佢嗰啲人限糧食、啲限石油、買啲糧限油。食都係經過嗰度買嘅，佢嗰堆麵包乜都喺嗰度買嘅啦。咁你變咗咧係喎，佢冇停手㗎，而家仲喺度加倍嘅無人機係咁加倍炸晒你全個俄羅斯啊！咁係要咁樣樣嘅對付呢啲人係咁樣樣。你唔係一個文明嘅人嚟嘅，你個敵人啊唔係一個文明嘅人嚟嘅。你唔可以用文明嘅辦法嚟對付佢哋，呢個就係最錯。一打唉，斯明卡你就吃虧啊！點解佢哋嗰啲根本都不文明咁？你睇睇啦，你睇下淨係同共產黨打交道啊，咁啊蔣介石咪就係咁輸嘅咯。你蔣介石咪又發現咗4個字最真咯，物通匪類，唔好同佢就係玩啊！就係咁輸。你話蔣介石仲係中國人添嘛？一樣都搞唔掂，冇得傾嘅同呢啲人。我都話啦，我成日都講啦，你唔好同佢做生意，乜都唔好做，早啲同佢保持距離，咁你就唔會傷害自己。你同佢搞親埋咧，卒之你都係輸嘅。佢出世居心你不良啊！你明唔明？佢同你交易嗰陣時已經喺度算你啊！佢從來冇諗住同你合作，大家搞個和平嘅。佢就係已經同你傾每一個字，佢都喺度捉緊你有冇缺點，將來點樣落手，點樣整蠱你，即係永遠都係咁樣。你一擰轉頭，佢又督你一刀咁樣。所以同呢啲友啊冇得搞嘅。將來你講冇同中國一得搞咧？模一樣。南美洲總統啊，嗰個哥倫比亞新選嘅總統聽你話啦，佢話要同古巴絕交，要同北韓絕交，即係意思即係撤咗佢領事館啊，唔俾佢哋開領事館。10幾個國家喺個名單上邊啊，包括好多啲獨裁啊、暴政嗰啲國家。嗯，佢話凡係啲暴政啊，你咪指意我同你玩啊，係唔該你係。遠離我啊！美國哇，根本好美國絕啊！根本唔需要伊朗又唔需要中國，又唔需要俄羅斯，咁你同佢玩乜嘢啫？佢自己都餓死啦，真係咁樣㗎。你邊個諗住仲有啲幻想嘅，同佢話有得合作嘅話，哎呀，真係大鑊。所以我哋講翻呢個話題嘅，即係咧嗱，而家 New York 呢單嘢發生咗，個市長啊，今晚成班共產黨嚟嘅，而家紐馬約市。武達尼。曼會達嚟，跟住有幾個人咧，一路開始佢哋初選啊，已經幾成功啊！即係喺民主黨裏邊咧，抬頭啊，嗰班人全部白人嚟添嘅喎，唔係黑人喎、嗰班少數嘅極左分子啊，即係所謂共產黨啊，即係出咗初選嗰啲民主黨候選人啊嘛。係嗱呢班人咧，實際係呢個絕對係好事。點解咧？佢哋係紐約市嘅市長支持出嚟嘅，阿侵紐約市係阿侵嘅家鄉嚟噶嘛，嘅發源地嗯嚟噶嘛，嗯，所以佢而家就哇，即係你而家共產黨呢度就話想同你合作，點知咧共產黨已經燒到去後院啦。咁呢幾日爆出嚟啲嘢咧，
離晒大譜嘅。中國對嗰個2020嘅選舉啊，之後嗰啲中後嚟嘅中期選舉，單單嘢都插手嘅。原來而家啲料全部爆晒出嚟，可能喺委內瑞拉嗰啲資料啊，全部有佢用嗰度好多喺嗰度派人出嚟。Dominion 嗰套做機應該呢樣嘅，點票機啊？所以而家咧發現咧，原來中國介入啊，係深到不得了嘅。咁咧呢班人咧根本咧，實際咧包括呢個紐約市呢個共產黨，根本共產黨喺後邊間接咁嘅影響，但係做得好靚。而家就開始全部暴露晒出嚟。而家全個白宮所有人都針對共產黨啲嘢咧，每日都有新料爆出嚟。每日都係 FBI 又有料，Homeland Security 又有料，CIA 盧比又 CIA，乜嘢都料，大家一齊掘啊！以前咧就係拜登時代咧，橫掂啦，即係費事你啊，即係共產黨冇問題。所以而家個個都幫手掘，咁咧開始咧就報出嚟啦。呢個咧我而家睇啊，真係絕對好事，變咗咧逼住成個白宮。要對付中共，唔係淨係對付國內嘅中共，一樣要對付大陸嘅中國。原來大陸同佢哋一條氣嘅。而家咧，如果古巴嗰啲料出埋嚟嘅，嗱一個古巴同埋委內瑞拉呢啲就係共產黨喺嗰度咧作為佢嘅基地嘅，作為情報同埋顛覆嘅基地嘅。古巴有好多竊聽站啊！因為古巴人識講中共英文啊嘛，古巴人當然佢係識講西班牙文，佢係亦識得講英文，所以古巴人滲透美國好容易啊！美國好鬼多拉丁，我哋叫 Latino 啊，即係中美南美人噶嘛，所以佢而家滲透去古巴，原來滲透到白宮裏邊都有佢嘅人，國會裏邊有佢嘅人，滲透到一塌糊塗。咁所以咧，而家咧最近呢次啊，呢幾個月咧就全部啲嘢暴露晒出嚟啦。咁又關於武漢病毒啊，全部啲嘢開始暴出，變咗逼住阿侵要對付中共，冇得話我同佢又傾下偈啊，又試下做下生意啊，又睇下得唔得啊？一定要逼住佢話要消滅國內嘅共產黨，同時要消滅埋，實際就係一件事嚟嘅嚇。而家個叫做共和啊，共產黨個和係一件事嚟嘅。我而家睇非常之好啊！最近個形勢非常之好冇噶啦，所以根本乜嘢話？而家好似習近平話9月24號嚟到，佢又乘機去聯合國講嘢喎。主要呢條友咁聯合國佢影響力好大噶嘛，喺嗰度國際而喺 New York 講嘢，根本人哋成套嘢嘅，話就話你見你。實際佢乘機去聯合國大演講啊，聯合國喺 General Assembly 演講，全部啲嘢全部有計謀嘅，卒之都係佢贏，講到最後都係佢贏。最近啊，仲大鑊啊，嗰啲咩半導體最近咪股票跌到一塌糊塗嘅，就係因為大陸搞掂咗嗰個叫做咩光刻機啊，搞掂咗光刻機。咁你人才多啊嘛，中國講到最後，我唔理你荷蘭又好，台灣又好，都係靠人才搞出嚟噶嘛。你而家有咁多錢俾佢佢而家賺咁多外匯啊，佢可以專心真係有國家能力，跟住用中國人大把中國人工程師係美國嘅加兩個零加兩個零即係美國人冇人讀工程，讀工程辛苦啊嘛。以前咧讀工程師咧出嚟人工又低喎，做律師好過啦，賺好多錢噶嘛做。所以變咗咧，而家咧呢幾日全世界嘅半導體股票跌到一塌糊塗，就係因為大陸搞掂咗啊嘛，大陸咗搞掂亞洲好似有小型股災咋呢2日，就係因為大陸搞掂咗個光刻機啊。咁你變咗咧，佢變咗佢自己做得 AI 啊嘛。當然佢冇辦法贏你，但係變咗咧就係估計錯誤。成日都話大陸唔得，中國人得啊嘛，共產黨唔得啫，中國人得啊嘛，嗰度慘啊嘛，所以搞到最後咧，又俾佢生存到啊。佢唔會賺錢，佢乜，但係佢生存到。咁你變咗咧，長期耗好慘噶嘛。耗咁你汽車成個汽車工業，好在佢美國唔俾佢入啫。
如果美國啊今日汽車工業用好多人噶嘛，嗱德國就慘啦，恢復唔翻啦，冇啦，成個德國嘅汽車工業啊，Benz 都係假嘅，有幾多人買 Benz 啊？老實講，嗰啲平價車多，佢而家大陸$20,0001萬零蚊美金就有架電動車啦，喺大陸銷售啊，成本低到暈，跟住咧整下就唔用鋰咯，唔用鋰電池咯，用 sodium 即係鹽啊，即係食嗰啲鹹嘅鹽。你話成本低到咩程度啊？整下佢成本越搞越低啊！你整下啦，唔到你唔買啊，唔到你唔買啊！咁你全世界，你美國人口好少啫嘛，你其他第三世界個個都買嘅，所以呢個問題咧，整下又嗱，拜登嗰陣時又話要限唔夠死，你一定要斬斷佢，一定要的起心肝，斬草除根，同佢完全脫離關係，你咪自己搞到夠咯，錢又冇來往，乜嘢都冇來往，你唔去到嗰個地步咧，佢而家搞翻生咧，你就死啦，你將來你就死啦，哎呀，你變咗你所有嘅力量就嘥咗，你一定要唔得徹底嘅，所以對付共產黨唔係要同佢控制，你唔夠佢嚟嘅。佢嗰幾千年，我哋中國人幾千年嗰種咁嘅個術嗰啲術啊，你真係唔夠佢玩權術，權術，你真係唔夠佢嚟啊！你談判又唔夠佢嚟，佢同你滲透你又唔夠佢嚟，跟住咧嗰啲工程師啊，真係中國工程師一流嘅。以前就冇錢啊嘛，而家又有錢又有學問，你點夠佢嚟啊？多你兩個零喎，真係多兩個零啊，起碼咁你就而家個問題就喺嗰度啦。咁台灣嗰啲都係中國人嚟噶嘛，一樣嘅啫嘛。台灣咁叻，咁大陸都好叻，即係俾錢嘅咩都一樣做到啫嘛。仲中國工程師多過台灣，又係多兩個零喎。你話死唔死火？所以個問題係，即係呢班人咧，個個都係即係唔得徹底，佢仲係諗住中國係一個正常嘅國家嚟嘅。呢個係最大嘅問題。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啦，呢個係最誤導，以為中國係正常國家只不過同佢談判條件問題，完全冇得傾嘅。同呢啲人係唔可以傾嘅，同伊朗一模一樣係冇得傾嘅，要勒死佢。所以當日咧蘇聯解體咁成功咧，就係同佢冇關係，我同你冇關係。咁所以搞下佢自己就死咗㗎啦。佢搞下自己搞死自己。唔止切割關係，仲引佢玩星球大戰耗晒嗰啲金錢。係啦，所以咧你睇下嗱，佢都知佢自己都玩死自己嘅。你睇睇嗱，呢個房地產咧係實際即係全世界最大嘅工業就係房地產。第二至到汽車啫喎，房地產你話中國會唔會仲玩翻起好嘅？冇啦，即係真係自己玩死咗自己唔係靠美國，唔係靠咩，即係自己玩死咗自己。跟住咧，佢咧就下一步咧，佢好多工業都玩死咗自己嘅，整下汽車都要玩死自己嘅，佢自殺啊！補貼得太緊要，唔係仲補貼啊？佢乜叫一個假字嗱？淨係講下人口啊，譬如佢人口個假字啊，咁佢做出嚟咧就係為咗14億人口嘅，點知得10億人口，譬如得10億人口啊，咁多咗個4億嗰個百分比啊，點辦咧？出口啦，係嘛？出口人都頂唔住噶嘛？你講緊4億嘅人口嘅市場喺邊度揾啊？美國都係得3億人啫嘛，佢完全咧，佢成件嘢咧，人口就業人口，佢按照嗰啲咁嘅嘢，自己都講服自己，按照嗰個生產量嚟生產嘅。到時咁啊，梗係買唔起啦！自己嘅消費能力又冇咯，就業人又數唔過，人口又唔夠咯，咁啊逼住出口啦。出口咪整死，而家咪成日都要靠出口咯。出口整下人哋頂住，佢呢啲人自殺㗎，佢嗰種咁嘅經濟係自殺型嘅經濟嚟。我清楚啊嘛，我好清楚佢哋做緊啲嘢，因為我哋都試過。我哋嗰陣就我做手錶，我清楚係點樣。以前$200一隻手錶，卒之咧做到2蚊。又係自殺，自殺！我哋中咁國人平都自殺，應該大班人買㗎。2蚊都最冇得做啊！2蚊都要執笠啊！點解咧？因為我哋中國人個生產能力太強啦，你要幾多我都做到你自己要就得啦。但係有冇咁大嘅市場？冇啊嘛，做下咪自己砌到自己咧，冇晒錢賺，自己跌價，自己同自己內耗競爭惡性競爭就死咗。而家就係汽車就咁樣，卒之
樓實際就係一件咁嘅事啊，就係自己搞死自己啊嘛，起得太多啊，啲樓起得太多啊嘛，係嘛？佢變咗咩？卒之咪自己冇，而家樓價咪冧晒咯，成個市冇咗噶啦，中國嗰個樓市玩完咗噶啦，唔會再有噶啦。汽車呢個將來一模一樣，呢啲計劃經濟，全世界冇一個國家成功過㗎喎。但係冇啊！中共繼續玩呢啲，唔係佢最慘咧，佢個假字啊，佢報上去咧，全部係假數嚟嘅。咁假數梗係報多啦，多，又燒唔去咯喎，又燒唔去，咁點辦咧？跌價，我同你鬥跌價，邊度跌得過？我要搶市場，你呢個同我搶，搶到最後成個樓價，個樓市就係咁樣樣玩完㗎啦。你而家睇到樓市係最大，樓市大過汽車大好多添，所以大家要明白。呢個係冇得同佢等佢自己，佢會死嘅。但係你每次你慳埋佢咧，佢就用你啲資金嚟蝕嚇，咁啊蝕多拉長啲咁多。今次樓市啊，實際啊，美國都借咗好多錢俾佢，譬如恒大啊，恒大喺香港借咗好多外匯啊，即係知唔係要咩做 bankrupt 啦，即係知咧喺香港借咗好多外匯咧，而家咪告嗰個合數師啦，話佢幫恒大一齊做假帳。因為佢做假帳，所以我哋外國人銀行咧借咗好多錢俾佢，而家就收唔翻嘅啦。後嚟咧破產一打開，屌完全部都係假帳嚟嘅。哇！嗰啲大核數師可咪真係玩死，唔係嗰間啦，係咪 Pit 黑 Marwick 啊？啊，不馬榮啊！咪而家高咗幾多啊？80幾億美金啊！嗰啲 partner 嚟哇！㗎，partner 嚟㗎，裏邊啲合數師嗰啲 partner 冇咩嘅，冇有限叫做咩 limited liability 嘅，個個要破產嘅，宣布個上破產。身㗎喎，係啊，個個宣布破產，呢啲就係佢搞掂埋合數師，搞掂埋政府，乜嘢都搞掂。個假字佢假到咧，真係一流啊！佢假到一流，卒之咪做冧咗成個嗰個工業大到你冇辦法想象，你明唔明？起多咗8000萬個單位喎，8000萬喎，大佬！起多咗8000萬個單位喎，咁你想象下，你攞國家嘅資源全部用晒喺嗰度，以後永遠冇得翻嚟嘅，你永遠冇咁多人去住噶嘛。汽車一模一樣，中國人咧谷嗰個生產量咧係冇得頂嘅。我以前做呢樣嘢噶嘛，你要幾多有幾多，你俾我打我得噶啦，你俾開 LC 俾我得噶啦，我幾多都俾到你。咁呢樣嘢咧，嗰啲中國啲工人又好。啲經管理又好，工程師又肯做，又肯加班，你驚死冇班加咁，卒之咪谷崩咗咯。成個市好多生意都係咁噶。你話香港啊，以前啊，記唔記得啊？假髮記唔記得啊？聖誕花，樣樣都谷都冧啊！就係香港人，只不過一個小型嘅中國啊嘛嚇。而家變咗個大型，完全一模一樣嘅。呢啲人中國人，我哋做廠嘅人最清楚，佢死緊噶佢。但係咧，你美國最慘嘅，整下咧，阿 Trump 嘅心喐喐，哇！咁大嘅市場，班人又咁叻，咁啊伊朗馬斯又講下話嗰班人叻，幫佢點樣賺錢，佢心喐喐啊，咁你心喐喐咧，呢樣嘢咧就氹到你落去啦。咪世人咧就睇到習近平口中集中力量辦大事，但係我哋又知道共產黨係最擅長集中力量辦壞事。無壞不作，無惡不作，咁呢個就係佢哋無底線。就算喺啲即係工業生產、商業生產或者啲出口冚唪唥，佢哋都係背後個政治目的。要將你哋西方懟冧你哋，要將你哋所謂東升西降，要食咗你嘅市場，用監平監政方法，然後跟住佢自己就獨市生意。因為共產黨嘅性質就排他嘅，佢唔會同人分享政權，就係、更加唔會同你分享財富，係嘛？係嘛？嗱，當日啊，真係講翻歷史啊，當日啊，美國就俾佢壓咗啊嘛，馬歇爾啊嘛，成件事就係馬歇爾喺延安做嗰場戲做到咧，真係逼真。跟住馬歇爾翻去做國務卿啊，咁啊杜魯門就聽晒佢話啊嘛，杜魯門鄉下佬嚟嘅，咁你馬歇爾歐洲又成功，跟住你又延安翻到嚟又講，屌呢啲係將來嘅中國人，原來同我哋一個思維嘅，同我啲價值觀一樣嘅，蔣介石嗰啲貪污嘅，就係嗰場戲
成個延安做一場戲俾馬歇爾睇，做完翻去咧，即刻到老門話玩完，後嚟就一場咁嘅戲，真係叻嘅呢班人啊！但係你冇得同佢鬥啊！佢所有時間就係要點樣整死你。點你唔得閒噶嘛？你得閒咪最多咪用10% 時間對付佢，佢8% 嘅時間要整死你。你點樣講到最後100%啊，100% 整死。 100%要整死你啊！而家咪就係咯，你今時俾佢活一輪，即係等於伊朗一樣啫嘛。你俾佢休息，你俾佢停一停火，佢跟住就諗啦，好多噶，防不勝防啊！你如果人哋真係要整死你嘅話，真係防不勝防。你唯一同佢就係大家脱歐，保持距離，唔好搞埋一齊。即係當日對付蘇聯係啱嘅，我唔同你做生意，千祈冇得搞。係啱嘅，嗰個冷戰嗰個時代係啱嘅。係嗰時東西陣營就真係水火不容㗎，大家真係你死我亡。咁啊你死我活㗎，即係呢種即係而家就叫做冷戰思維啊。但係睇翻冷戰思維就係對付蘇聯最好嘅方法。如果唔係咧，你同佢玩埋一齊咧，你就俾佢融咗，你又打唔低佢，因為佢得到你嘅身上係好似吸血鬼咁樣。佢個吸血放咗你嘅喉嚨嗰度，係咁吸血嚟，搞到佢自己越嚟越生龍活虎啊！而家中共就咁樣啊，希望黐住美國啊，所以 WTO 啊，就係做咗中共吸血鬼嗰個血管啊！WTO 即係佢嗰啲中共嗰啲嘢咧，唔係同埋共產黨嗰啲嘢，只不過而家啲歷史出嚟啦，原來原子彈咧就英國同美國合作嘅，英國有技術，美國有合作，所以嗰隊人咧，個 Manhattan Project 咧有英國人喺裏邊嘅，結果就係嗰度漏咗俾蘇聯，咁蘇聯咪嗱嗱聲即刻跟住佢做啦。啲班友，佢成個共產黨就係喺度，就係對付你噶嘛。就係咁樣就原子彈嗰個技術咧，就去咗蘇聯啦。所以佢班都嗰時有知，鬥木滲透啊！乜就係嗰班英國人啦。英國人好左噶嘛，嗰幾個其中有兩個工程師根本就係蘇聯啲間諜嚟噶嘛。所以講咩？美國嘅共產黨間諜多到你冇辦法想像。你加拿大啦，而家咪有個喺北約裏邊係咪發現咗個女仔？intern 啊，個女仔啊，煙腸嚟嘅，咪就係咯啲煙腸，你真係你加拿大真係冇理由煙腸派佢去北約攞啲消息俾晒中國，呢個死啊真係！你話咧，你邊度會防得咁樣？你咁鬼多學生，美國有30-40萬學生，用乜嘢啊？用乜嘢搞？咁你梗有啲留喺度噶嘛？留低5%都搞唔掂啊嘛！冇一個人敢唔聽中國話嘅。佢中國人話你屋企人喺嗰度人做人質啊嘛，所以個佢而家要問題追查加拿大批准呢個 intern 係咩人批准啊？係會唔會嗰啦。個人本身就係中共滲透咗嘅人？但係你呢頭追查咧，嗰度幾十萬嘅中國學生裏邊好多鬼噶嘛，有啲唔願意佢都做鬼啊，因為有壓力啊嘛。大佬你係咪想唔翻中國啊？有個間諜法規定所有企業入邊，包括所有中國人，有義務要向共產黨提供情報如果唔係咧就就犯法。係咯，就係咯。嗱，你話你自己選擇啊，你選擇，你係夠唔夠膽唔聽佢話？所以話咩？根本就冇得搞嘅。卒之咧，你啲學生全部係問題嚟嘅。我唔係話咩啊，全部都係問題嚟，冇人夠膽唔聽共產黨話，咁就係咁啦。咁你話咧，你點搞鬥得過佢咧？你唯一同佢就係脱歐，冇第二好嘅，個辦法。好啦，咁啊睇下納塔爾胡今日喺白宮同特朗普傾密偈，傾到啲咩東西出嚟？估計呢個禮拜咧，美伊之間一定唔會靜落嚟噶啦，應該有啲新搞作。咁因為特朗普都講咗啦，琴日講咗啦，我唔會等太耐噶。你唔好以為可以係咁拖落去幾日就要決定噶啦再唔會好似上次咁一攤就成個月咁樣，俾伊朗咧就回晒氣，然後跟住就即係滿血復活咁樣今次估計特朗普都計時間，佢都要計計，喂，即係100日都唔到嘅中期，唔係講笑呢一仗中期選舉只許勝不許敗。當然民主黨方面而家即係標出咗共產黨嘅人嘅候選人係向美國選民講清楚，你哋要揀資本主義道路抑或要揀共產主義道路
呢個係革命嘅首要問題啊！毛澤東講嘅，誰是敵人，誰是朋友要嗯首先要革命，首先要搞清楚先。如果唔係咧，大家咧就冇咗個鬥爭嘅方向噶啦咁要以其人之道還翻共產黨之道即係要希望特朗普今次醒爬啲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 update 咗美伊戰局，今日亦都睇到美國內部嗰種共產黨嘅勢力喺民主黨方面咧，而家係大發歧視。民主黨而家已經俾共產黨或者係共產黨思維嘅人綁架咗。睇下佢哋中期選舉出啲咩伏筆，而家話要搞民生要搞通脹又話要用呢個方式你搞伊朗戰爭，搞到油價好貴民生困苦要用咁樣嚟中期選舉嚟向選民拉票。咁特朗普面對呢一個民生嘅問題，的確係都有好大壓力嘅。咁我哋要揾時間再傾過。今日就講住咁多。Elma仲有冇其他補充？好，即係嗱，阿納塔雅胡咧，以前咧原來啲無人機技術咧就係以色列教大疆嘅，大疆搞咗之後咧，而家咧卒之咧擺翻俾嗰班伊朗嗰班友咧，就炸翻以色列。你諗下啦，而家以色列明白啦，以色列知道共產黨係衰人嚟嘅，知道共產黨衰人啊嘛。係啊，真係我係睇到呢班人，我真係唔識講。即係我哋都係俾佢呃啊嘛，係嘛？咁我唔係呢張樣嘢一玲嘅聲明係最大嘅騙局啦嘛。咪就係全部都，所以你仲同佢搞埋一齊，冇得搞嘅。嗱，而家成個英國就俾佢滲透咗啦，加拿大以後滲透咗啦，美國都係俾佢滲透咗啦，真係一流滲透到白宮最慘。好，今日講住咁多，多謝大家收看，記得大家臨離開之前記得撳個 like 今日我下次節目時間再傾過，唔該晒 Elma，多謝網友收看，好，拜拜。我係早唞。